OK，咁樣得唔得？咁啊，係嘛？OK，開始啦！我而家玩緊 Roblox。咁樣之後我就會揀呢個㗎。Oh my god！上邊飛咗下雞。呢個係咪正常啲？6爸比布，爸比布，再嚟。Let's go。揀邊個？揀呢個。哦，好得意。路上咩頭髮咧？哇！呢個都靚啦，唔錯，不錯。哎呀，我的天啊！哇！呢個係好犀利㗎，我即係可以藍色嗰個斷冇嘢。搞到我部電話想喐。叫咩好呢？呢個咪冇隻腳。呢個咧，OK，揀一個。咁我揀冇隻腳。呢個唔俾㗎。哎呀，咁啊，呢個咯。都好喎，有隻貓仔。如果咁，我咪見到隔離咯。係喎。可以過去嘅。咁我揀黑色、白色㗎。即係鴛鴦色。可唔可以記得試下？呢個1000，咁最後嗰200蚊都係你嘅啫，又唔係入咗落佢部機度。有啲人好啷嗰啲咁啊，我係800啊嘛。你睇咗啦嗰段？我冇睇啊我。佢話係啊，因為我都試過喎。咁但係都係入我哋嘅嚟嗰度㗎。咁有啲人可能想袋 cash 喺身啊嘛。佢點樣行路啊？我試過，我入100嗰陣時，我俾500蚊佢入100，佢將我500入晒落去。咁我諗住打散佢，袋喺身啊嘛嗰陣時。跟住咧，咁但係咁都冇辦法㗎，咁唔好意思啊，我話入100啫喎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入晒500落去，咁都冇辦法。咁係嗰陣時，我都係想袋啲現金喺身嘅。呢個都好啊，但係冇想着。有啲人好啷禮㗎嘛。係呢個啦。咁佢嘈，你又吹唔漲喎，佢係入錯喎而家個。即係喺翻呢度。我中意呢個顏色多啲，而家叫一個屁股。我嗰陣時都係咁㗎，我入100，你幫我入晒500，你要嘈佢都係硬食㗎，我冇嘈佢，冇辦法趕住搭巴士喎我嗰陣時。同埋嗰陣時冇咁多電子支付㗎嘛，真係要袋啲現金喺身㗎。呢個咯。真係搭巴士先。點解都係唔得嘅？咁我入嚟就係諗住打散袋啲現金啊！佢就將我全部現金入晒落八達通，即係我又要到時又要揾櫃員機撳錢。喂，嚇死我！我仲以為有從頭再嚟講。麻煩嘈佢咯。Oh my god！ OK 就 OK。咁樣。你等一陣。